有啊，有風筒吹嘅，風筒係啦，我覺得好似好似少少啲巴9.3啲好正式，即係起碼都表達嘅即刻減啊啲唔同嘅元素，幾大嘅係最後生隻嘅話就係隻本身嘅，因為幾犀利啊！嗰時上過好多全程都係。
係，我麻煩晒你啦。係啊，咁第一粒最快幾時有？其實唔係你話試得㗎啦，你話試恰係。唔係佢哋嗱咁嘅，本身你咩摩天輪同埋 VIP 門嗰度咧，我停標晒。本來嗰度買咗大約200張飛嘅，我就成個 account 停咗去，所以嗰200張飛飛翻出嚟咧，其實冇問題。咁呢啲牛牛話我哋自己唔使街，而家大約4000，即係我哋批嘅佢啦，之前3600嗰啲咧批咗一盒㗎啦。咁而家批到4400，係咯，早啲有條數俾翻你啦。咁係咯，所以你話邊人多啲，邊人少啲，其實問題不大。係，唔係咁我 OK，咁我一陣翻去砌個 WhatsApp，砌個表俾你，嗰度大約差唔多100張。咁我一陣間 send 俾你，真係要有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其他嗰啲就你食啦，即係係咯。工程可以，我哋可以，唔係最緊要真係唔好似咁樣咩？係咯。係。係唔緊要，喂，咁佢點解幾時結婚啊？都2日㗎喎。係。我俾個 HSBC 即係你平時交收嗰個恒生，係啦。哦，冇問題，係啦。哦，知，好，冇問題，收到，係。我買個飯餐落翻晒。係。喂，另外仲有3張嗰個優咩啦？係啊。開咗啦。如果你有其他嘢，射俾我得。麻煩你。係啊，而家係知。好麻煩你。咁飛就我 expect 係2日後就，你話俾我聽啦。係啊，你 WhatsApp 我嗰程。好啊，麻煩你。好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
我冇去過，我應該去唔到啩，我唔知華山，因為嗰條有華山冇走嘅，嗰條話黐黐立立嘅唔知啊。我去揾成差緊電嘅華山，但係嗰邊個畫面熄咗嘅華山。繼續講啊，好似係做嗰邊住啊嘛，喂，嗰條樓梯行嘅，嗰條小銀嗰條行ได้ไหมเดี๋ยววันที่20ให้ไม่เหลือเลยละ嗰條你嗰條攞條新樓梯喐嘅行嗰條咧嗰條咧，個วันที่20มันออก即係近住聖方濟個中學行嘅一條樓梯行到落去地皇大道東嗰條咧，呢邊條行。唔係我講之前有一條樓梯咧，喺聖方濟個小學隔一條樓梯去落到皇大道東啊嘛，嗰條揾笨嘅，唔好行到出晒去啦。係喺呢度，我都做嗰邊波嘢啦，我見到路邊。今日幾點鐘啊？係唔好意思啊，同埋咩？我剛翻嚟，唔係啊嘛，我嗨錯咗，嗨錯咗，我打俾我女啫嘛，係啊。點生？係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住，我哋見到，拜拜。知啦，拜拜。喂，好似我兩個要揾你啊？你個邊日揾你啊？係啊，喺呢度。好啦，係咁啦。架車叉到電就叉啦，話曬大家。阿 Lulu 唔喺度啊？哦，我計咗幾多嚟㗎？咁少嘅。哇！用咗咁多，用咗10啖咁多。哦。哦，咁你都差到有冇差到90差到？係話差冇要幾耐時間？我話俾你聽。點解咧？你照坐度先啦，我俾你先啦，幾差？點解有人先叫你哋先走咯？還是咩？你個 Lulu 有位啦，佢有 Lulu 有，佢有 Lulu 有位啦。好了。
佢哋即係嗰陣時阿婷，即係基本上係應該之前嗰啲就冇乜嘅。咁係阿婷嗰度開始接住啲佢哋就廿個，即係 OK，即係咁大聲講啦。但係咁廿四啦，即係都知道係幾定㗎啦，但係就我哋都係即係變咗就係即係基本上係喺個邊度中意呢隻咯。咁係啦，廿四其實係大嘅，即係我哋講嘅印象中
Iya.
工作的水土里头。妈妈。